哇！撞車，應該就 OK 㗎啦嚇，擺落去，但係咧一定要鋪平喎，千祈唔好黐埋一齊喎，係啊，一定要推平佢。哇！下邊仲有咁大兜湯，有啲咩？有粟米，有啲雞架，有啲菇菌、冬瓜、雞腳咁嘅。夫人叫賣魚露咧，終於喺度揾到啦。咁啊，泰國應該上下都係一樣啫，鳳求乜？是但揀知就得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10:13，咁啊，我咧已經嚟到清遠啦。咁今朝幾點鐘出車？總之行咗2個鐘頭啦。都多貨車㗎，不過呢個唔重要啊。重要係咧，我打算喺清遠做乜嘢？我打算咧喺呢度食桑拿雞。哇！清遠唔食雞點能夠㗎？係咪先？我已經揾好咗一間㗎啦。咁啊叫超然一品。咁我而家係充緊電，一來又唞唞，而且咧重點係餐廳仲未開門㗎。咁然之後我會去商場行下，咁啊老婆咧就話：你去超市買啲嘢啦，咁樣樣。我屋企冇水果冇蔬菜啦啊！咁啊，然之後佢仲安排我買魚露添啊！呢度有冇魚露買嘅？甚至乎榴蓮我睇怕難啲㗎啦嚇。咁買完餸，然之後可能喺江邊行下啲老城區，咁就返廣州㗎啦。嗱好啦，電呢就已經充滿啦，咁啊而家呢就去食午飯。咁啊嚟到清遠唔食桑拿雞就等於冇嚟清遠啦，係嘛？啱㗎，清遠啲雞靚，咁啊起咗骨，然之後呢蒸，咁啊而家仲有10分鐘就11點啦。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呢，9分鐘就到啦，咁啊時間啱啱好，最靚最新鮮嗰啲雞等住我。咁聽講咧，佢哋呢度仲係現湯嘅，咁至於係咪咧，其實都唔重要嘅，因為呢邊啲雞新鮮啊嘛。咁啊呢度咧係近江邊嘅，好似之前同夫人都嚟過一次嘅。當時係夜晚，好多樓盤嘅呢度上邊，同埋呢條路都幾密車。咁先頭咧，我有諗過直接翻廣州㗎。老婆話：你唔好翻嚟住，梗係食埋雞先啦。咁啊，先頭咧，我係有去過市場，我係想買少少嘢，但係咧當時有啲毛毛細雨。嗱，而家個天啊出翻熱頭啦嚇，咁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哇！撞車，你睇下，咁樣開車嘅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就係，不過我都開到慢嘅其實。所以開電雞都係要小心啲嘅。各位觀眾，我又揾到座位啦嘛！原來咧佢哋餐廳係10點半開工㗎，我都冇所謂啊，爭少少都得嘅，睇下食啲咩先。桑拿雞㗎啦嚇，有呢個餐喎，73蚊係有湯底啦、清遠雞半隻啦。配菜咧大量啦，白飯咧咁啊 OK 嘅喎，咁啊再睇下其他啦。呢個應該係，呢個會多埋啲牛肉。我唔係太想食牛肉，我甚至乎想即使雞多啲都可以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食剩今晚繼續食啊，嗱一隻呢啲咪好咯，食到佢夠為止。咁我首推就揀143呢個套餐㗎嚇，仲有173就有埋魚啦，無骨魚1條。咁如果佢係半條，其實我又附近。如果我再下邊嗰啲就已經係更大嘅套餐啦。桑拿牛肉好唔好咧？不如咁咧，我先揀咗一個餐，再加個桑拿牛肉，係咯，咁好過咯，咁啊一隻雞加桑拿牛肉，呢個係冇牛肉㗎嘛係咪？呢個有牛肉嘅，應該係呢個係冇牛肉嘅，就呢個咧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2盤雞，
切好嘅啦，現剛切好嘅，係咪？咁啊都幾多嚟㗎嚇。然之後咧，仲有一碟牛肉，咁啊牛肉咧就收20蚊嘅，抵到爛啦。咁然之後嗰度白飯飲裝，我可能唔會食太多，可能啲啲咁多咧。咁然之後咧就講咗啦，呢個雞咧係蒸3分鐘，但係一定要等水滾。偷張望下先啦，而家係好張，佢都係有擺啲腐竹嘅，咁啊只要配菜咧就擺咗喺最底嗰度。咁啊薑葱梗係都要有㗎啦，不過我自己搞嘅，搞得油咗少少嘅。佢哋有個計時器喺度嘅，咁啊唔使驚蒸過咗火啦嘛嚇。我等一等先，等水滾。嗱，應該咧啲湯底已經滾咗㗎啦。咁我會食一碟，然之後咧食埋啲牛肉，剩低嗰一碟咧蒸熟佢，就打包帶翻去。我欣賞多次個雞啊，佢唔算太肥喎，呢度極少量，呢度極少量。咁啊有啲蟲草花，呢個應該係黑木耳嚟嘅啲菇菌啦，應該就 OK 㗎啦嚇。擺落去，但係咧一定要鋪平喎，千祈唔好黐埋一齊喎。係啊，一定要推平佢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蒸唔熟嘅。咁佢都有提供呢個長筷子㗎，驚俾啲火啲蒸氣熱到啊嘛，係咪？推平佢。如果過火咧，又唔嫩滑喎，唔夠熱咧，唔夠熟咧，食壞肚喎。咁應該可以啦嚇。攤熟攤順啲先，應該可以啦。咁啊，呢個漏豆咧已經漏完㗎啦嚇，咁啊應該可以㗎嘞噃，揭開嚟睇下先。啲流晒就得㗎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蒸完一輪咧係要熄咗火佢先至食㗎嚇，因為如果個火繼續蒸住嘅話咧，就唔嫩滑㗎啦。哇！最靚嘅咧就麻雞，清遠麻雞啊！咁咧因為個背脊咧有一點點㗎，咁所以稱之為麻雞咯。咁啊，廣州人中意食雞啦嚇，其實通常咧雞種咧都係食兩種嘅，一個就靚嗰啲啊，我講麻雞咧同埋湛江咧，但係湛江雞係另外一種食法嚟嘅，佢係要醃咗啊嘛。咁啊，清遠雞咧就會稍為細隻啲嘅，個骨架細啲嘅，試下先啦。我都火候過咗啦。但唔係嗰啲肉肥雞，同埋肉質好靚。咁佢咧要養足180日啦，先至出得嚟㗎。係啊，就唔係嗰啲速成雞嚟㗎。火候最緊要用呢種桑拿嘅做法咧。最原汁原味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廣州人白切都肯定係好食嘅。通常咧麻雞啊，又或者洋山雞咧，佢啲皮啊會爽脆啲㗎。呢個都唔係喎。咁咧，而且呢種做法咧，咁佢雞汁咧就會滴落下邊嗰啲湯底嗰度㗎。係啊，等陣飲埋啲湯，好正嘅。咁因為咧，佢唔係浸喺湯嗰度煮喎，咁啊原汁原味，好似焗桑拿咁，所以稱之為桑拿雞。咁啊，桑拿呢種做法咧，仲會桑拿牛肉啦、桑拿魚啦、九節蝦啦、羅氏蝦花螺嗰啲都會㗎。咁清遠呢邊啲水又靚嘅喎，咁佢咧就會用山泉水最好嘅話就。至於呢度係咪咧，我就唔知啦。咁我繼續食雞啊，量真多啊！呢啲就係我打包翻去今晚繼續食嘅，幾好，真係幾好，好有雞味。
咁啊，今晚留翻去繼續食。因為咧佢啲雞咧係走地雞嘅，咁所以咧啲肌肉比較勁嘅，就唔係嗰啲快餐店肉肥雞啊嗰啲咯。嗱呢個第二輪啱蒸好，咁啊時間咧就冇先頭咁長嘅。嗱湯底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先頭咧湯底啊係未完全滾晒㗎，係啊。帶皮呢啲咧就爽脆，乜唔帶皮嗰啲咧緊實，好過癮啊！我都繼續夾翻起佢，今晚我繼續食啦嚇，仲有好多腐竹嘅喎，咁佢啲腐竹蒸到淋晒都靚嘅，同埋我都幾期待啲腐竹。咁蒸完呢個咧就食牛肉飲湯，哇，都幾大兜啊！蒸熟之後都唔知等唔等得落嗰啲牛肉。同埋食嘅時候咧，大家記住啊，如果你唔中意太老啊，一定要熄火。嗱，嗰度都係電磁爐嚟嘅下邊，你要熄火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喺度蒸住咧，咁啊雞老咗咧就唔好食嘅嚇。佢唔會太肥嘅，我落埋牛肉先嚇，都幾大碟嘅。咁一段時間牛肉應該可以啦，係啊，得啦，唔使咁耐嘅，真係。煎下啲牛肉先，唔點醬渣。哇！我之後試過啲腐竹啊，都好味啊！啲雞嗰啲精華咧落晒去。牛肉係呢啲部位嚟嘅，哇！好熱啊！非常好。不過我實在食唔到太多啦，都擺落個兜度先，因為我想滗起一碗湯嚟飲。嗱，呢啲咧就冇攤開佢攤得好嘅問題咧。不過咧，不過講翻轉頭啦，就算唔係全熟都好，今晚翻去仲會加熱噶嘛，所以其實問題又唔係好大。我夾俾你知啦。哇！下邊就咁大兜湯，有啲咩？有粟米，有啲雞架，有啲菇菌、冬瓜、雞腳咁嘅。咁我係會打包兜湯翻去飲埋佢嘅。咁而家當然都會飲啦嚇，趁熱。哇！有排飲啊！湯咧我已經滗好咗啦，咁啊試下呢個先頭放涼呢一碗先啦。我應該用羹嘅，哇！但係好熱，因為佢有雞油嘅。哇！冇鹽嘅喎。嗱，我唔另外再加鹽啦，其實會加啲鹽會好啲嘅。嗱，但係好原汁原味，哇，好熱啊！飽，大家睇水嗰一點啦，份量真係冇得傾。嗱，你先唔好講個湯先，個湯好好飲啊，越飲越有鮮味，因為佢有啲菇菌啊。咁咧份量好足，大概使到106蚊，係啦，106蚊係啊。非常好啊！咁接落嚟咧，去啲網紅街行下啦。咁即係上次飲咖啡嗰度啦嚇。行完之後再去商場咧，因為而家商場可能會好多人，行一行再算嚇。趁個天冇落雨，好出發。咁喺呢度過去咧，10分鐘就到啦。咁要過條橋嘅，喺江北啦，應該係嘛？全程3.5公里，大概需要10分鐘。10分鐘就到㗎啦。你以偏航，掉頭。然後150米轉左，掉頭以為你前面路線。哇！一翻到嚟廣東咧，就變得好熱啦。啊！你大家睇下面前30幾度啊！哇！注意，200米後向右前
喺呢度轉右，路上都 OK 多車啦，唔夠衡陽咁複雜嘅。衡陽啊真係濕滯啊！同大家講件事情啊，俾人影咗相啊，話我唔禮讓行人啊，即係嗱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扣3分啊，然之後200蚊啊，又要貢獻200蚊俾湖南省啊，早知食咗佢冇咁嬲。其實唔係㗎，係最尾去商場嗰一日啊，唉，真係濕滯。所以琴日我都唔揸車啦。其實琴日去到嗰度咧，係停到車㗎。前邊呢度咧就係市場啊，我就係今朝嚟過呢個市場，好鬼旺嘅，不過真係唔入去啦，都係。嗱，禮讓行人啊，有啲係有影相嘅，有啲冇影相㗎。我就撞正咗個有影相㗎，係啊，即係喺湖南嗰度。我講大佬嗰條路嗰啲人個個行到蛇咁，唉，不過算啦嚇，快行啦。咁啊，前邊就係橋嚟㗎啦。呢邊咧都好多樓盤㗎。都廣州人多過嚟呢度玩嘅。先頭我食嘢咧，隔離嗰台咧都已經係廣州人，一睇個樣就知啦。即係嗰啲諸多要求啊，又話咁擺，又話咁擺啊嗰啲咧。啊，同埋呢邊係俾開電單車嘅，騎士都開得好快。咁再往前行就已經係橋嚟嘅，過江大橋嚟嘅，應該叫北江大橋，冇錯啦。咁清遠係好大嘅，韶關唔歸佢管，樂昌唔歸佢管，咁但係佢下邊都有好多城市，好似英德都係歸清遠管㗎嚇，希望我冇記錯啦。咩連州啊，各種啊嗰啲咧都係歸清遠管嘅。咁喺呢度亦都會有好多旅遊資源㗎，漂流啦，因為有山有水啊嘛。咁啊，連州地下河啦，寶晶宮啦都有嘅，都幾暢順啲路。我記得讀初中嘅時候啊，同屋企人嚟過清遠浸溫泉㗎。咁啊，嗰陣嘅基建梗係冇而家咁好，亦都係好正常㗎嚇。同埋咧都會見到港車㗎，不過即係而家其實喺我後邊咧就有一部港牌車啦。等陣我要往呢邊啊，好急㗎喎，佢哋開車係咪？好急㗎喎嚇！哇，係呢邊啲人揸車好急㗎喎，我都打埋燈啦。嗱，反而左邊咧清遠牌慢慢開，唔使急㗎，係咪？不過咧翻到嚟廣東咧，啲人揸車就係急過喺湖南㗎嚇，係啊。係咪去唔到？你快得個盞燈，係咪先？大家揸車翻到嚟內地，千祈唔好咁急，冇得急㗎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似我咁俾人影相㗎啦。嗱，好似人哋咁合法㗎，佢咁樣做。咁路上又多電雞，梗係唔好搞啦，慢慢開。嗰啲邏輯同你喺香港啊、澳門又唔同嘅。喺呢度轉左，都多香港人㗎。上一次同老婆咧嚟飲咖啡嗰陣咧，都會見到港牌車㗎，係純港牌啊。前邊嗰架都粵意色嘅，哇！你都咪話，嗰啲中學生嚟㗎，好似玩雜技咁嘅喎。又快得幾多啊？係咪先？咁啊嚟到城區啦，市中心都幾多商場嘅呢邊，但係啲路都幾窄㗎，即係佢每條線咧畫到咧，唔會話好似高速公路咁闊㗎喎，唔係㗎。但係樹木就多㗎咯。以前咧
即係啲河水治理得冇咁好嘅時候咧，北江啊就梗係保衞廣州噶啦。咁而家就梗係唔似以前咁做得咁差啦嚇，啲科技先進咗。咁所以咧，以前咧清遠係冇乜人住㗎，一路嘅大堤邊都係冇咩人住㗎。而家就唔同啦，房地產啊好多啊都過嚟呢度發展。嚟食雞啊嘛，係咪？呢邊就舊城區，去到先講。翻返嚟呢條街啦，呢條咧叫南門街啊。咁啊，而家係睇見兩邊賣衫啊。其實最緊要咧，前邊有一個賣甜品嘅，好抵食㗎。我買2碗食下先。咁啊，可以帶翻去俾老婆試下㗎。就喺前邊嘅啫，買10蚊係食到飽嗰種㗎。遠咧，除咗食雞啊，呢間啊，如果你嚟市中心咧，都要食下㗎嚇。就喺呢度轉過去嘅嘢。咁啊，路邊都好多停車嘅泊位嘅。咁我都係停喺呢度嘅啫。啱嘅，好似有啲變化嘅。哦，我行錯咗方向，應該嗰個方向先啱嘅。嗱，嗰個方向一路行咧就會去到江邊㗎啦嚇。咁呢度停車就咁嘅，2蚊就1個鐘。咁啊3小時以上咧就3蚊1個鐘啊。咁啊即係停得越耐咧就越貴嘅，係老城區嚟㗎啦。有騎樓街，咁嚟到呢度咧就要行下呢個騎樓街咯。咁啊同上一集咧我哋喺韶關嗰度睇過咧，因為咧當時以前啊啲船運啊，咁啊繼續北上南來北往啊嚇，咁咧其實都係會經過清遠嘅，因為呢度都有北光流過㗎嘛。咁啊所以咧呢度咧似翻啲省城咁啊嚇，又整下啲騎樓咁嘅。我睇揾翻我個糖水鋪喺邊先，應該喺前邊嘅。對面有麥當勞嘅，仲有豬扒包添。可惜啊，呢度食唔翻嗰個蒸餃啦嚇。陳文敏豬扒包，好港式啊，定係澳門呢？2016年開張嘅喎。往前行啦，就係江邊嚟㗎啦嚇。咁大家如果怕曬咧，其實夜晚嚟都得嘅。夜晚會更為熱鬧㗎，因為我試過同老婆嚟過一次啦。哦，真係有喎，呢度有，哎呀，搞到又想食添。咁有緣分，不如就食下啦。係啊，嗱，幾有緣分。其實我啱先就諗起佢嘅，諗唔到呢度都有分店。我買咗甜品先。佐丹龍添啊！菜咧有騎樓嘅，如果唔係都好曬。雲吞麵130方13.8萬啊！哇！電梯房21萬啊！嗰啲係街招嚟嘅啫。嗱，武安街就喺呢度啦。咁應該武安街嘅對面嘅，睇下係咪先？喜鳳里。應該冇錯啦，但我唔記得左邊定右邊。右邊冇錯啦，就係呢度。老街糖水鋪應該開工㗎啦，唔係牛雜啊。我係要糖水，未開工。哎呀，好似佢哋係好晏開工嘅。夜晚黑食啦，只能夠就係我而家唔食啦嚇。我行下裏邊啲舊街舊巷睇係咩樣啊？麻石街嚟嘅呢度，其實都係好值得行下㗎。我喺嗰度兜翻出去外邊買餃子食咯。其實我係專程嚟買呢個甜品嘅，咁買唔到就買個餃子啦，買翻去食啦。近江邊啊，多貿易啊，人來人往啊。咁啊，當時咧呢度肯定都係好早就發展㗎啦，即係好旺嘅。咁肯定係做翻麻石街，因為嗰個年代係咁樣做㗎嘛。佢就唔知新區咁，呢啲就係城市嚟㗎啦。仲有咖啡店添。我呢個唔係咖啡店嚟嘅，食餐嘅，
食西餐嘅。我哋喺呢度過去嘅，我諗唔到裏邊有咁多嘢客嘅喎。哇！嗰啲舊巷出唔出得翻去㗎？咁其實咧，清遠嘅文旅啊，即係旅遊局啦，你又當係其實都發力㗎。先頭我哋去嗰個咧，好多客人都話係啊，我睇咗佢宣傳先嚟嘅，咁樣講咯。咁啊，除咗遊山玩水，咁啊城市都可以有俾遊客嚟探險嘅地方啦，我就探緊險，出唔出得翻去嘅咧？呢個係呢個休息中，呢個都係飲咖啡㗎。哇！攞啲舊屋咁樣嚟做咖啡店，應該出唔翻去啦。爛屋，2點鐘先開工嘅，咁而家仲有好長時間。呢啲生活係好慢嘅，啲鋪頭2點先開工。包括先頭嗰個糖水鋪都係，去食個蒸餃。呢度都唔係冇客嘅噃，都係好後生嗰啲鋪頭。呢個就應該未開門嘅，咁應該都係翻新過嘅。嗱，地下嗰啲石磚咧就保留翻嘅，呢啲未開門咁解嘅啫。太早啦，我嚟得。咖啡蛋糕小商品應該有一個咖啡店嚟嘅喎。Dinana 唔係大 Anna。我發覺呢度食唔到，係啊，就係呢間。咁大家有機會嚟試下啦。平咯，主打一個就係，同埋嗱有客人嚟到擰轉頭走啦，未開工。咁啊隔離呢個牛雜睇上去都 OK 多人嘅喎，因為我都見到有人喺度食嘅九記牛雜，哇個名一聽就知道好食啦。呢度咧，我唔往江邊行啊，因為都再行我第3次行噶啦嚇。嗰度抵玩啊，好玩嘅。夜晚嚟，大家記住啦。如果你喺清遠市中心住，你唔好好似我咁中午嚟，留翻夜晚先。記住啦，好旺嘅呢度係遠雞文化旅遊嘉年華，勁啊！去食個蒸餃先。先頭其實唔係好飽嘅，係啊，我冇食主食啊，驚太飽。而家因為今朝咧，我冇食早餐嘅喎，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咁我係食翻琴晚食剩嗰個木瓜，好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哇！點解有歌聽嘅？應該冇問題嘅，唔係主力就係食蒸餃噶啦嚇。鮮蝦蟹子，然之後最平去到粟米紅蘿蔔鮮肉，紫菜鮮肉我就一定唔叫嘅。咁我都係叫鮮蝦蟹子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點心嘅，大牛肉丸啊，呢啲啊糯米雞4蚊嘅喎嚇，呢啲唔食啦嚇。粟米餅啊，6蚊3個，呢啲都有。韭菜餃，咁另外仲有粥嘅。嗱，韶關食唔到嚟到清遠食啊，追住嚟食喎嚇，又睇下得唔得先。呢邊仲有好多嘅，仲有蒸飯，仲有撈麵、木薯糖水，好唔好咧？都好喎，我正喎，仲有綠豆沙添。達子綠豆沙、陳皮綠豆沙、熊貓椰子凍，同埋仲有燉湯添，好多嘢食。木薯糖水我唔食啦，食個綠豆沙啦。原來佢哋仲有粥底火鍋套餐添，又係嗰啲片開晒雞肉咁樣嚟食嗰啲啦，係嘛？嗱，無骨雞你3份咯，係咪？哇，好多喎，咁多嘢食嘅。佢呢個係咁樣嘅，係有3碟雞、1碟豬雜、1碟牛肉嘅白貝，哇！個好抵食喎，不過我冇嚟再食㗎啦。咁啊叫個綠豆沙，睇下冇得揀凍，冇理由冇得揀凍嘅。壽慶凍咁食貴啲啦，係嘛？都係壽慶嘅木薯糖水，
木薯糖水又凍啦，咪凍啦，最緊要凍嘅啫。仲有炸雲吞雞翼。好啦，就點咁多，糖水亦都嚟咗啦。哇，凍冰冰嚟嘅，係嘅，最緊要夠凍。湛江啊食過啦，湛江嗰啲咧冇咁結嘅喎。喺湛江食到嘅咧，佢係淨係啲木薯嘅咯。嗱呢度咧又有啲係咁樣打爛咗嘅。剛食到嗰個湯底就係清嘅，應該係啲黃糖水嚟嘅，呢度打散咗嘅。咁啊 OK 啊，6蚊雞。好煙韌，好有咬口嘅。佢又唔係話好似糯米咁樣嘅蒸餃亦到咗啦。佢係咁嘅，我上網查過資料喎，佢話係乾蒸嘅，係咪乾蒸我唔知啊嚇。我覺得似係㗎。你睇下呢度啲皮係黐住㗎嘛，係咪？呢度有少少蒜蓉，咁啊仲有啲醋係我自己拎嘅。呢一個係最貴嘅鮮蝦蟹子嚟㗎。應該係乾蒸啦，即係有少少似我哋順德嗰啲咧乾蒸排骨咁㗎。點啲蒜蓉，點啲醋。咁個外表咧就睇起身咧就好似雲吞咁嘅，好薄喎佢。裏面嗰啲肉餡都好新鮮，蝦仁好爽脆，18蚊又唔貴嘅。同埋有8粒嘅。嗱咁呢一餐咧應該就係我今次旅程最後一餐。講下感受啊，最滿意啊！我唔記得咗，我琴日講過最滿意係邊個？最過癮咧就係嗰個乜條絲嗰個喺湖南食嗰個叫做鹹蛋黃嗰個啊，咁啊跟住咧就另外嗰個金錢蛋都好食，咁啊同埋咧，我問過 AI 啦，佢話個金錢蛋其實已經算做得唔係幾好噶啦，係啊，咁啊仲有呢個都幾好。至於最唔掂咧，就一半唔到，反而係肯德基。嗱嗰陣咧，其實我係要飽肚，快速飽肚咁跟住休息嘅。完全唔係我平時食到嗰啲肯德基嘅咁，完全唔係，裏邊乾到不能再乾。係啊，咁佢送咗一個炸雞塊，炸雞塊就正常啦，嗰嚿原味雞啦，同我包啦，唔係好掂。你按到呢啲中央廚房啫嘛，係嘛？唔知啊。咁最過癮係食咗好多辣嘢。其實正如我之前所講啦，其實都接受到嘅，只要唔好太油得㗎啦。唔油啊 OK 嘅。咁最失望就係坐唔到纜車啦。最開心就係睇到嗰個文旅母女車喺高速上邊咧，呢啲係坐高鐵睇唔到嘅。哇，好難忘！其實上一次睇到咁嘅情景咧，反而係同老婆去廣西，係啊，廣西見到過，但係好短暫。今次咧酣暢淋漓4個字，其實就算唔落雨咧都係好靚嘅，因為佢喺山上面行啊嘛。咁又睇見對面嗰啲車咁樣喺個山中間穿梭咁嘅喎，係啊。最明智嘅選擇就係選擇咗去行嗰條高速公路。最唔明智咧就係琴晚出去市中心，全部都落雨，就飲咗杯水咁啊，都唔係好彩啊！琴晚影咗張都幾靚嘅相咯，風采嚟啊，步行街都冇行啊。快啲食埋佢之後就去超市買嘢。咁啊又食完一餐，接落嚟去商場啊，要而家點半啦，買得嚟都2點半，咁啊翻到去2個鐘都差唔多㗎啦嚇，快行啊！
架車咧？喂，到商場啦，咁我都唔多行啦，直接就去超市嚇。差唔多2點咁嘅商場多唔多人？梗係多㗎啦嚇。商場2樓，超市應該喺前邊嘅。不過萬達咧就一個字係大啊，非常之大啊，咩牌子都有㗎啦。上邊仲有餐廳嘅，唔去啦。我哋喺前邊，同埋仲有呢個喎，呢個都好抵買嘅，好特買。係睇唔到個盡頭㗎，超市喺邊咧？好似喺前邊，神市添。我就嗰度啊，嘉榮啊，即係我喺韶關好似見到都係呢個超市啊。因為你唔知咧，你係唔會，你唔熟咧，你係唔會知道佢係一個超市嚟㗎。我今日星期5嚟㗎，原來。都多人行商場啊！晏晝就唔使開工，唔出奇㗎。搞錯啊！嘉榮係一個夾公仔嘅，咁佢超市咧唔見咗嘅。可能喺前邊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又收翻時候嗰句，嘉榮係一個超市嚟嘅。呢度有寫啊，嘉榮超市。哇！啲榴蓮咧賣到呢個價錢，唔平啊嘛。呢度咧仲有荔枝、白糖罌啊。12.9蚊，呢個品種唔算太靚，不過個品相就好靚。不過唔買啦。咁啊，夫人就話要買菜、買魚露同埋水果。水果睇下有冇炒賣咧，都係蘋果就肯定唔買噶啦。蜜瓜、西瓜我拎唔到，你呢度係有冰塊提供㗎。前面有炒賣，唔平喎，4.99蚊喎。呢個就平啲，3.99蚊，攞幾粒啦。品相都可以嘅，呢啲就仲有大喎，同埋啲選擇都多，價錢唔算勁平，但係咧就擺得幾企理嘅。菜心2.5蚊唔貴喎，係非常之唔貴添喎。但係而家菜心咧就唔算太靚嘅。都可以啦，點揀嘢冇啊？夫人揀得咁細緻，仲有啲冬瓜3蚊，嗰個仲係韶關嘅添。因為仲有好多蔬菜，通常其實我哋都係食嗰幾種嘅啫。我睇下有冇番茄。夏天咧就食啲莖類嘅。呢度有番茄，佢叫普羅旺斯啊！法國運嚟啦，梗唔係啦，嗰個品種嘅呢個唔好。夫人叫買魚露咧，終於喺度揾到啦。咁泰國應該上下都係一樣嘅啫。鳳球嘜，咁是但揀知就得㗎啦。超市咧唔算多人，甚至乎可以用少人嚟形容添啊。咁前邊食熟食嗰個區域人多啲嘅，呢啲人都唔多個。我都冇咩買，都唔多講啊，嘢買齊啦嚇，使30蚊都唔使，咪真係經濟。咁因為睇到天氣預報咧，話廣州紅色暴雨預警啦，咁啲雨咧估計呢度都開始會落噶啦，我唔多等啦嚇。而家揸車返廣州，大概都要2個鐘塞車。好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